嗨，歡迎返嚟1000爸爸嘅 channel。如果你係着重食物安全又或者家居衛生嘅話咧，呢一集就啱你啦。今次想講嘅係 ASUS 華碩 PureGo OW100呢件產品咧，係廠商直接寄俾我，希望我幫手去做個產品評測。華碩咧喺電腦硬件嘅界別咧，係一個我好尊敬嘅牌子。想當年喺黃金砌機嘅時候咧，華碩就等於係品質嘅保證。不過今次踩過界喎，呢次要評測嘅係一件家居電器產品，產品嘅名稱咧就叫做活氧水殺菌機。咩嚟嘅呢？老實講，我做呢個評測之前咧，就完全冇聽過類似嘅產品，而且問過身邊嘅朋友咧，大家都冇聽過。咁會唔會係嗰啲呃人嘅產品啊？好似嗰啲咩能量水咁？我當初咧都抱住個懷疑嘅態度，如果唔係華碩呢間公司嘅話咧，我就一定唔會去做呢個產品評測。但係過咗個幾月以嚟嘅 research 啦同埋測試之後，我發現咧佢其實係一件好好嘅產品，值得俾更加多人知道同埋認識。今次呢個 video 咧，我會講下佢背後嘅原理啦、產品開箱、安裝、測試、用家心得，最後都有個購買方法。乜嘢叫做活氧水呢？英文係 ozone water， 其實即係臭氧水。不過喺中文度有個臭字，好似個感覺就唔係太好咁，所以就有另外一個名叫做活氧水，其實係同一樣嘢嚟嘅。平時存在空氣中嘅氧氣咧，係以 O2， 即係兩粒氧原子嘅結構存在，相對穩定。而臭氧咧 ，ozone 化學結構咧係三粒氧原子一齊，好好地兩粒氧原子，而家咧就夾硬加多一粒，呢個關係咧就自然變得好唔穩定啦。佢會自行分解喺常溫裏面咧 ，half life 咧大約係15分鐘，即係話臭氧含量每過15分鐘咧就會跌咗一半。如果再過多15分鐘，就會再少一半，即係剩翻原本嘅1/4。喺大自然裏面咧，臭氧都有存在嘅。喺大氣層比較高嘅平流層叫做臭氧層，佢嘅作用咧就係可以隔絕大多數嘅紫外線射落地球表面，對人類、動物、植物成個生態系統咧都好緊要。但係貼近地面，如果有過多嘅臭氧咧，就係污染物，對人啦同埋環境都有唔好嘅影響。有冇聽過啲人咧就嚟落雨啊，或者行雷閃電嘅時候咧，佢哋會感覺得到？我就可以啦。其實原因咧就係對臭氧比較靈敏，有時行山啦，經過啲高壓電纜下面咧都有同樣嘅感覺。人類對臭氧嘅味道咧就好敏感，只需要0.01至到0.03嘅 ppm 就會聞到，即係每100萬分之一至到100萬分之3。咁臭氧係咩味道嘅呢？好多人咧話佢似金屬，又有啲話似氯氣，又或者係一種好乾淨嘅味道，仲有啲人會講係似啲火花嘅味道。我老婆就話咧似佢嗰支美容儀器嘅味道，咁我就即刻上網睇下佢嗰部機嘅效用啦。我嘅個人推測咧，佢其實只係一部手提嘅臭氧機。我哋而家知道臭氧即係活氧，佢嘅化學結構只有好少量咧就可以聞得到，同埋喺大自然裏面咧佢都有存在。咁樣咩係臭氧水呢？將臭氧加入水就會變成臭氧水，係一種強力嘅氧化劑，佢有強效嘅殺菌、消毒、除膿藥同埋去除異味嘅作用。原理咧係因為佢嘅強力氧化作用，對好多有機物咧產生反應，例如對細菌啦、病毒，佢會破壞細胞膜、蛋白質嘅外膜。農藥咧就會影響到佢嘅分子結構，將佢分解，再冇毒性，好似消毒藥水咁樣。不過我哋平時咧就唔會用消毒藥水嚟到清洗食物。點解臭氧水就得呢？因為佢嘅第二個特性就係相對上唔係好穩定嘅分子結構。換句說話講咧，佢除咗會分解一啲有害物質之外，連自己咧都會慢慢分解，唔會有殘留。呢方面咧比其他洗潔精、消毒劑就更加安全。喺工業上面咧，其實有好多食物處理上咧就已經用緊臭氧啦。但係我就會諗，如果真係咁好嘅話，點解我哋身邊冇一啲相類似嘅產品呢？又或者點解平時我哋用水龍頭出水，佢會用氯氣就唔用臭氧呢？喺香港水務署網頁咧都有個好好嘅解釋，喺呢個頁面上面咧都有介紹而家香港食水嘅詳細處理過程。有興趣嘅話可以睇下，跟住講下啲新興嘅食水處理技術，例如話濾膜技術，即係 reverse osmosis RO。如果有睇上次我介紹涼白開水機嘅話咧，都有介紹過。跟住就係講臭氧消毒。香港食水咧冇用到臭氧嘅主要原因係因為臭氧佢唔能夠喺水裡面持續發揮到佢嘅消毒功能，因為臭氧會自行分解。而喺香港嘅高樓大廈啦，好多時候咧會先泵水去到天台嘅儲水箱，再去到水龍頭出水咧，已經過咗一段嘅時間。如果淨係用臭氧，時間一耐就有機會俾其他嘅環境因素再污染。所以喺香港嘅環境咧係要用到氯氣嚟到消毒食水。亦因為呢個自行分解嘅特性啦，臭氧水咧係一定要即做即用，唔可以話整成一支支咁喺超級市場度俾你買到。要喺屋企用到臭氧水咧，就一定要有部機去製造。例如呢部機嘅 ASUS PureGo OW100，
講到咁好，有冇啲咩唔好又或者要留意嘅地方呢？我哋一陣間喺個用家心得度再同大家分享。咁個盒呢就四四方方啦，跟住側邊就係咁樣嘅。咁呢度呢就講翻佢一啲嘅 feature 喺度啦，譬如話攞嚟洗生果啦，可以防疫啦，攞嚟洗碗碟啦，洗佢啲魚嘅腥味啦，同埋可以消臭。咁你見到咧，原來咧佢係台灣製造。我而家開啦，裏邊咧就又係嗰部機啦，呢個就係嗰個主機啦。咁拎上嚟，咁個底咧呢度都有一堆嘅配件，佢就一個咁樣嘅裝置。咁個底咧就有啲 3M 貼紙喺度。睇呢個配件裏面有啲咩先？咁都有幾多嘢喎？首先有一個火牛啦，呢個係12V1A，咁即係12 volt 啫。咁跟住有啲索帶啦，即係容易可以俾你翹翻住啲電線啦，都幾細心咯。咁跟住咧就有幾樣嘢啦，有一啲嘅水龍頭嘅駁口，呢個都係另外一組嘅駁口。咁呢度咧就有一條咁嘅膠管，咁同埋咧，我見到咧有幾粒嘅呢啲咁嘅膠質，佢咧中間係有呢啲窿窿嘅，咁咧就俾你去黐住咧去固定翻呢條水管。咁啊記得嗰個安裝嗰度咧唔適合花灑又或者係抽拉式嘅水龍頭，呢個就要留意啦。好啦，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安裝呢個華碩嘅 Pure Gold，睇下有幾容易或者幾複雜啦。佢第一樣嘢咧係咧要你駁咗落去你本身嘅水喉度，因為咧其實佢嗰個操作原理咧就係嗰部機會製造臭氧，咁通過個管咧就直接喺你翻個水龍頭度咧就泵嗰啲臭氧落你個水龍頭度。咁所以咧喺個開箱度咧見到佢有好多唔同嘅頭，咁如果你嗰個水龍頭好似呢啲咁樣有即係其他嘅花灑頭咧，咁我哋就擰開佢，擺埋一邊。咁咧，佢呢個咧都有一個好特別嘅華碩頭嘅，咁上面咧寫住個華碩字喺度，幾靚仔㗎。佢隔離咧就有個嘴，有個窿嘅。咁呢個咧就俾你駁翻去嗰個氣度，就係呢一度去泵嗰個臭氧入嚟㗎啦。加多個呢個防水質先，咁樣啦，跟住就擺上去啦，即係咁樣啦，跟住就擰上去啦。我呢個完全 OK 喎，幾好喎。我呢個位咧就啱啱好咧擰到咧係有個 ASUS 嘅字喺度，咁唔使擰得好實嘅，因為佢先我交嗰層膠落去咧，咁所以都唔會漏水㗎啦。跟住就駁呢條管。咁就咁喺度咁樣吞入去就得啦。咁呢部機咧主要有幾個部分嘅。第一樣嘢就係個掛牆嗰位啦。咁呢個佢嚟嘅時候咧就已經有啲 3M 貼紙喺度噶啦。咁你可以就直接貼喺牆上面啦。又或者你想再穩陣啲嘅，佢都有啲窿喺度。你話你可以轉上牆都得嘅。咁我呢個 case 就咁貼上去 OK 啦。下面咧其實有個罩嘅。咁呢個罩咧上面有一個圓形呢個窿位啦。呢塊片咧其實可以揭開嘅，即係咁樣啦。跟住咁樣拍出嚟，一個咁嘅圈嘅位咧就可以咁樣打開出嚟啦。咁你見到咧，裏邊咧其實咧，我哋主要咧得兩個位要用嘅啫。黑色呢個就係電源位，就係插翻火牛線；白色呢個咧就插翻一個氧氣線，即係嗰條軟管，咁 OK 啦。咁咧喺翻頭先嗰個零件包裝佢裏面咧，其中有個陀螺咁嘅形狀嘅，咁啊兩面管咁樣樣。咁其實兩個應該就一樣嘅。咁喺上面咧仲有個 out 字喺度嘅，見到呢度。咁一個 out 字咧就播翻出邊啦，即係你會見到 out 字嘅。咁後面呢一度咧，你會見到有堆即係中國專利號碼咁嘅字咧。呢個位咧，呢一邊咧就插翻落個呢個白色嘅窿度。OK，就咁啦。咁跟住咧就插翻呢個條膠管上翻去啦，冇乜特別技巧，就咁推下，俾啲力，就咁啦。好，插電，插火牛，就插翻喺個黑色嘅位度，一個位置。喂，哦。呢度都有個特別嘅地方嘅，佢呢個設計咧，佢呢度咧有個凹位嘅，咁一陣間可以俾你收電線同埋收條氣管，如果太長嘅話，一陣試俾大家睇。咁喺呢部機上面咧，其實咧就得一個掣，就係呢個掣啦，同埋得一粒顯示燈。見你一粒燈喺最下面啦，你每撳一下咧，就第二，咁多第三，再咁多就冇咗。撳一粒燈嘅話，咪最弱咯；撳三粒燈就最強。咁你睇下你個想用嘅用途啦。咁你冇晒燈之後咧，其實就會咁熄咗噶啦。當你着咗燈之後咧，佢係會自動偵測到嗰個嘅水壓咧，就自動會着噶喎。所以見到出咗燈，呢個時候已經用緊嘅，咁啊熄咗。見到真係熄燈，所以其實係好簡單嘅。當你安裝完咗之後，擺咗喺度，其實佢就會長期 ready 噶啦，已經要用嘅時候刻上去。佢第一陣間佢就着燈，呢個時候就已經有效啦，已經產生緊個臭氧出嚟噶啦。用完啦，當你洗完嘢啦，熄翻佢，咁就會熄燈。我開，咁啊着燈啦，兩個啦，三個係最強啦，再撳多下，咁啊熄佢啦。咁基本上係可以開住水喉，隨時做都得嘅。我諗住安裝嘅位置就係因為呢個水龍頭呢度啦，咁條管咁走啦，咁應該咁樣過
我諗緊都可能係裝喺呢個位置度啦。咁隔離呢一個就係我之前介紹過嗰個小米嘅涼白開即熱水機咯。呢個位置咧，其實咧佢係可以咧收電線嗰啲。咁除咗條電線火牛線又可以咁翹啦，個氣管都係咁翹。即係想黐得穩陣啲嘅，喺呢一啲位置就最好用翻啲酒精抹乾晒佢，冇晒啲油漬，咁咧就黐得穩陣啲噶啦。咁我而家睇緊啲酒精翻嚟抹抹先，75% 嘅火柴布啦，咁啊搣咗個膠紙，我黐喺呢個位啦，跟住再俾啲力翻住佢。當我哋定好咗個位置之後咧，隻先細佬，咁就可以再吸翻呢個圈上去啦。咁樣擘大佢，就咁樣吸翻落去。make sure 所有嘢咧喺個窿度出翻嚟，喺呢個位置度，然之後就咁樣放翻埋，咁啊收晒啲線喺上面啦，繞翻住啦，扣喺度。我哋再整靚啲，咁啊本身有送即係魔術膠帶啦，咁你自己剪翻自己所要嘅長度啦。我諗喺呢個水龍頭最頂呢個位置啦，後面有 3M 啦，前面咧有個咁嘅窿仔。咁俾你可以貼住埲牆度，咁樣走電線嘅時候，咪可以做得靚啲咯。我哋咁樣喐動都唔會有影響，我哋黐個位呢度咯。黐完啦，閂翻電掣，咁安裝完成咯。開咗燈。係啊，開個燈就已經有效啦。即係話其實佢印緊臭氧出嚟㗎啦，已經。你會唔會聞到咩味啊？你試下。有啊。我都聞到有少少味嘅。有少少味啊，係我今朝有啲化學墨水喺我隻手上面，慢慢喺度抹。咁你會唔會太嘥水啊？你咁洗手？有，但係佢咁樣就熄咗。熄咗啦，係啊，因為佢係睇水壓嚟到開嘅，所以咧其實佢都有要求嘅。你屋企嗰個水龍頭嘅水壓有幾多，佢先至可以自動偵測到佢出唔出臭氧出嚟。正常屋企都會冇問題嘅，除非你開好細水啦。又裝呢個之後咧，有時開水喉洗手咧，可能都幾靚嘅。你細佬開水喉洗手啦。哇！咁而家洗手就見到隻手咯，即係夜晚唔使開燈啦。幾光下其實，開翻支燈先。呢個係有陣味噶嘛，係咪細佬？我哋而家都聞到有少少味。O3 我哋有個名嘅，頭先你聽唔聽到我講咩名啊 ？O3 咯。我哋叫臭氧，所以啲人咧好多時一聞到呢陣味咧就會覺得臭。其實我又覺得唔係話臭，即係中性咧，總之有陣味啦。我又唔覺得香，又唔係覺得臭，總之有種味咯。亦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咧，好多人咧覺得臭氧係有毒啊，唔好特別係聞啦。其實係高濃度嘅時候咧，係對身體唔好嘅。高濃度啫。係啦，即係正常而家我哋屋企咁樣用咧，攞嚟洗嘢咧就唔會有大問題嘅。所以而家咧有個新嘅名就唔係叫臭氧啦，我哋通常叫活氧啦。活氧。生活個活。係點解？好聽啲咯。咁都係一個好啲嘅名嚟嘅，容易接受啲咯。我想問咧，咁而家有呢個 O3 喺度咧，係咪真係我唔使梘液洗手啊？好好問題，佢係一個好強嘅氧化劑啦，佢會將細菌同埋病毒嘅表面咧，佢將佢整爛佢，好似整死咗佢咁樣啦，就會，佢唔會再活化噶啦嗰樣嘢。咁但係譬如你洗手好多時候，我洗乾淨佢有細菌啦。第二個原因好多時係油粒粒嘅嘢啊嘛，係咪？我哋要用番梘，要用乳化嘅作用，令到嗰啲油可以洗走。Okay。仲有冇問題？冇啦。而家呢一個咧就係一個保鮮度嘅測試。原本嘅諗法咧就係我哋會揀選一啲嘅生果啦，我哋分成兩批。第一批嘅話咧就用普通嘅水喉水洗，而第二批咧就會用嗰個臭氧水嚟洗。跟住咧就會將佢擺喺一啲密封嘅環境裏邊，一段時間之後，呢一批嘅食物會容易變壞啲。其實呢個 set up 咧我哋已經擺咗成個星期啦，但係個結果咧一啲嘢都冇變過。所以其實咧呢個實驗咧，我會宣告失敗嘅。個原因咧係一樣嘢，就係我將嗰啲食物咧擺咗個玻璃罩裏面，所以基本上咧係冇空氣嘅流動。而一啲食物變壞嘅過程咧，其實佢都需要用氧氣嘅。所以而家呢一個嘅設定咧，佢哋就好似一個真空嘅環境裏面咁樣樣。就算過咗成個星期，兩個唔同嘅樣本咧都冇乜大分別。咁啊冇辦法啦，我哋都要暫停呢個實驗啦。不過其實廠方咧都要揾咗一啲第三方嘅獨立實驗室咧去做一啲嘅細菌測試。咁嗰個嘅報告結果咧，其實喺官網上面都會有。睇翻個結果咧，其實佢可以足夠殺死99%以上嘅細菌，我覺得嗰個成效咧都幾顯著。呢度咧我都拍咗成個星期嘅片啦，我都整翻條 time lapse 俾大家睇下啦。
我哋今次做實驗，係知唔知呢啲咩嘅？蒜蓉，我哋聞下冇味先。真嗰隻味。知唔知我哋而家實驗做乜嘢？ O2 啊，係咪 O3 啊？我哋首先咧攞少少捽晒成隻手掌去洗手咁樣，跟住咧你就再用正常水洗一段時間，睇下有幾多味精。跟住咧我哋用活氧水洗手，就睇下嗰個除味嘅效果點樣樣。多啲係 OK，兩隻手捽，係啊，快啲啦喂！點解你唔做嘅？我要拍嘢嘛喂，好嚟到好大力喎，你整得捽埋手指下先。係喎。呢度都聞到。咁我哋用清水洗而家，我哋洗20秒。20秒。好，開始。洗埋手指啦，呢度咁樣。我哋每次都係洗完晒啦，再用紙巾抹乾淨佢再聞，咁就可以比較得好啲啦。抹乾淨埋手指啦。即係一陣間做嗰次同呢次都係一樣，咁就可以容易啲比較啦。邊度啊？可能呢個距離咯。啲佢哋都聞到仲有味嘅係咪？係啊。好，咁我哋而家就再試多次，就用臭氧水啦。差唔多。嗯。差唔多。我頭先差唔多得噶啦，記得。我哋最好唔好多唔好少。有冇啊？係。冇好多甩咗出嚟。好，我哋今次用3個，我預備我先，呢樣都係計20秒。唔知點解都係好似好黐入咁咯。黐入係正常喎，細佬。嗰種油脂咧，臭氧水係做唔到分解嘅，即係佢做到，但係好少量。你比起番梘咧，點都爭啲嘅。佢個味係弱咗嘅，同埋佢個聞嗰距離都少咗嘅，即係比正常水好嘅。佢都有效果嘅，都有效果嘅，但係就唔係話完全可以清晒啲味嘅。超級話好勁，可以唔完全唔用梘液咁樣。明白，好咯。用我梘用梘液上咯。咁啊唔使咁多嘅咩？你使咁多梘液嘅咩要？哇！你個梘液好大陣味啊！好大陣味啊！呢個。跟住試下再用臭氧水試下，可唔可以清咗啲番梘味啦？哇 ！OK， 咁記住呢陣味啊！你聞下先。仲有冇番梘味㗎？你仲有冇蒜蓉味啊？冇晒蒜蓉味啦，咁梗係有少少番梘味，少少。唔知都仲 OK 啦。咁反而呢一個除臭，除咗番梘味仲好喎。好啦，搞掂。第3就係敏感測試。我老婆嘅皮膚咧就比較敏感，都要定期咧食敏感藥。平時咧係唔可以掂嗰啲洗潔精，但係我哋測試嘅時間裏邊咧，佢好多時都會直接用活氧水洗手、洗生果同埋蔬菜。咁耐以嚟咧，我哋都冇見到有咩問題。呢段時間咧，我哋都有幾多情況會用到呢一部嘅 Pure Go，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下。疫情之後咧，大家都學識要經常洗手。而家咧，我一返到屋企執完嘢，又或者開完送貨嗰啲包裹咧，我都會用活氧水嚟到洗手，消毒殺菌。唔似用梘液洗手，隻手咧就會變得好乾燥。就算係敏感皮膚，用活氧水嚟到洗手咧都冇問題。洗生果蔬菜，活氧水咧可以去除農藥，一定會用佢。食完飯洗碗碟嘅時候，仍然都會先用洗潔精，因為活氧水咧去油污嘅效果咧就麻麻地。不過咧，我哋就會用活氧水嚟到過水。清潔廚房用具啦，例如砧板咧，就一定會用到活氧水，因為除咗消毒殺菌之外，最重要係佢可以除味嘅效果，而且唔會有殘留化學物。我哋屋企咧都有狗仔，佢叫豆豆。平時咧同佢行完街翻上嚟，我哋都會用活氧水嘅濕毛巾幫佢抹身啦，同埋抹腳仔，效果咧都唔錯。我哋一家人都用慣咗呢一部嘅 Pure Go，操作就好簡單，開水喉就得，又冇耗材，部機又好睇又細部，安裝好容易。佢喺舊年嘅 CES 度咧都攞咗個創新獎。講咗咁多好嘢，有乜嘢要留意呢？之前都有講過，只要有好少嘅臭氧咧，人就會聞到。所以開水嘅時候咧係會有啲味嘅，要留意空氣流通。我自己咧就冇儀器去測試，不過廠方咧都揾咗第三方嘅獨立實驗室 SGS 做個檢測，份報告咧都可以喺翻個官網度睇到。測試咧係開住部機喺1米以外嘅空氣之中嘅臭氧含量，平均值咧係0.004嘅 ppm， 國際標準咧就係0.05嘅 ppm， 只係標準嘅8%，安全咧唔會有問題，但係咧點樣都會聞到啲味。部機咧係易用同靚仔，不過安裝咗之後啦，始終都會有2條額外嘅線外露咗出嚟，避免唔到。一條係臭氧，一條係電線。臭氧水咧係好強嘅氧化劑，可能會導致到有啲水果同埋蔬菜嘅質地變軟，特別係草莓啦、藍莓啦，又或者綠葉嘅呢啲柔軟食材。建議咧清洗時間咧要控制喺1至2分鐘之內。臭氧水對於重金屬又或者蠟狀物質嘅去除效果咧就好有限，呢啲物質咧係需要用翻物理嘅擦洗先至可以清潔乾淨。最後咧唔建議直接將活氧水咧咁攞嚟飲，佢最多咧可以用嚟啷口，對於口腔炎又或者牙周炎嘅效果好好。
咁呢一部機又適合啲咩人士呢？如果係健康愛好者，尤其係注重飲食安全嘅，活氧水咧可以有效去除水果同埋蔬菜裡面嘅污染物，食得就更加安心。其次係如果屋企有小朋友，用活氧水嚟到清潔廚房用具同埋器皿嘅話咧，殺菌消毒之餘又冇殘留物，家長咧就更加放心。經常要處理新鮮食材啦，如果用活氧水嚟到去清洗嘅話咧，除咗可以減少農藥殘留之外，仲可以增加存放時間。有養小動物嘅，可以用活氧水去清洗佢哋啲床仔啊、毛巾仔，減少異味。最後，對環保有意識嘅消費者咧，呢一部機係唔需要依賴任何嘅化學清潔劑，好符合綠色健康嘅生活方式。其實喺台灣咧，活氧水嘅應用咧就普及好多。我自己都諗緊裝多一部喺個客廁度，方便啲去清洗同埋浸下小朋友放學翻嚟嘅衫褲。我覺得咧喺香港應該越嚟越多人會留意到佢。如果對呢一部 ASUS 華碩 PureGo OW100 活氧水殺菌機有興趣嘅話咧，可以 scan 我隔離呢個 QR code。希望你會中意呢個 video 啦！如果有興趣想繼續支持一千爸爸 channel 嘅話，記得 CLS comment like and share 留言點讚同埋分享，記得要撳埋隔離個鐘仔，咁樣咧一有新片發佈嘅時候就可以即時收到通知。好啦，今次節目時間夠啦，下次再見，拜拜。